嘅。另外咧就再叫個艇仔粥，花生啊，呢度一半，即係20蚊啦，你當。可能都唔止，因為食翻嚿細啲。哦，一大一細咁啊，30啦。呢啲飯都幾靚啦，個牛肉都唔係上網買嘅，係之前買剩嘅。但個三文魚就係現場。上網買。係。各位觀眾，而家朝頭早8點15分啦嚇，8點06分。咁咧，我所在位置又係西華路啦。咁未食早餐啊，因為咧西華路咧新開咗間大可意啊。咁啊，今日咧就嚟試下佢。晚晚都諗唔到咧，一早就落雨嘅。其實我坐地鐵過嚟之前並沒有落雨㗎嚇。我經常就會帶大家嚟西華路㗎啦。咁啊，試翻啲平時見到佢有開，但係又冇機會同老婆試嗰啲餐廳啦。見嗰間我想試，揾日中午過嚟試下，講咗好耐。不過另外就仲有一間咧，就好多其他嘅食客啊喺社交媒體都講過話要避雷啊，即係唔掂啦嚇。咁啊，等陣去到先同大家講。而家覺得落雨好定係熱好啊？好似呢啲咁嘅雨就不妨落下嘅。但係如果你話大到路都睇唔到就不必啦嚇。朝頭早會有邊啲鋪頭開門咧？喺西華路啊，偉盞就唔會開門嘅，包汁撈飯都唔會開門㗎啦。咁咧反而係麗林就會開門咯。咁啊，但係咧你要睇佢有咩材料。呢度就係麗林啦。咁啊，真都係會開門嘅。咁啊，再嚟對面啊，杭州小籠包，不過呢啲又唔似係都要嚟到西華路先食得到嘅美食喎。林咧就好火爆啊，今日已經算唔火爆嘅，好多遊客啊拉住行李就嚟食㗎啦。財福啦，同埋珍嗱，先頭要講嘅咧就係呢間啊義利館啊，一路都想話嚟試下佢。不過喺社交媒體就睇見有人講話咧，佢出品就唔多掂，咁啊細節就冇講嘅。我覺得我都會信嗰個社交媒體上邊嗰個人嘅評論咯。因為如果佢好火爆嘅話，應該排晒隊先啱㗎嚇。而且咧食啲排骨咧太普通，係啊。咁啊再嚟咧就係珍啦。真冇以前咁多人㗎啦。咁如果你作為遊客嚟到廣州，朝頭早想試下西華路啲美食，真都係其中一個選項嚟嘅。至於我今日要去嘅大可以咧，就喺前邊嘅啫，繼續往前行。大概咩位置咧？之前咪向大家推薦過有一間食雲吞麵冇得頂嘅，執鬼咗粒啦就變咗大可以啦。哇！仲有呢啲早餐喎，奶粉呢啲好啊，又或者粽咯。係真係有人食啊，攞個煤嚟熱住啲粽㗎。仲有對面咧華哥啊，應該係叫華哥嚇，如果冇記錯嘅話，食腸粉㗎。我食過一次啦，就冇咁神乎其技嘅，不過就唔差，絕對唔差。即係華記啦，上邊寫住啦嚇。我之後講咗華哥華記 ，OK， 冇咁神乎其技，但係你嚟到廣州可以一試，都係本地人嗰啲美食嚟嘅。甚至乎我認為喺西華路其他嗰啲鋪揾唔到。如果要我食揀一個腸粉店咧，我都會揀佢。仲可以坐喺門口飲翻杯繼續食喎嚇。仲有一間咧，成日睇佢啲新聞啊，就話點咧？呢個西華樓啊，大家睇唔睇見西華樓嚇？嗰度咧原來啊社交媒體講緊小紅書啊，你自己上去揾都揾得到啊。就話原來啊經常會有勞資糾紛㗎，拖糧啊嗰啲咯。咁叫警察嚟都幾日㗎啦。
咁講喎，咁幾好得警察嚟就唔係作古仔噶咯喎，係咪啊？咁樣咯，所以咧有時候啊，啲餐廳咧做得太平咧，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不過早餐就肯定唔食佢嘅。如果要食雲吞麵咧，其實我好推薦呢間，不過咧暗咗啲嚇。呢間添錦記暗嗰啲，啲係朝頭早就肯定唔開門㗎啦嚇。同埋嚟到而家，咦好似停雨咯喎。呢個就69蚊套餐價。喺西華路呢啲咧，唔係靠做熟客嘅地方咧，不容易。其實我覺得佢價錢做得太便宜啦，同埋即係你係要放棄一樣嘢㗎，熟客同埋生客。即係有啲遊客嚟到嘅話咧，其實佢唔介意使多啲嘅，但係你做到咁平嘅話咧，佢又覺得會過於普通啊。但係如果太貴咧，老客戶咧又肯定唔會買佢帳嘅，所以幾難咯。我覺得佢應該係要做一個招牌菜嘅，即係譬如話好似雍和咁，整個燒鵝35，其他嗰啲賺翻你咪得咯。而家講咗兩句又再落我啦啲雨，我哋繼續往前行啦，繼續往前行就到㗎啦。地人係點樣食早餐嘅？你睇下前面我嗰個仔，大家可能未必睇得出嘅邊度買早餐。佢嗰個係哥林多嘅早餐嚟㗎。咁呢個人喺邊度翻工我唔知啊。銀行職員啊，話唔定㗎。就係咁咯，買杯嘢飲，買個三文治，咁就搞掂啦。接落嚟，如果講到腸粉啊，你朝頭早嚟到西華路喎，想食腸粉。咁啊真係可以試下呢個，講過9000幾次㗎啦，有冷氣啦，同埋咧都係本地人食居多㗎啦嚇。咁啊仲有飯嘅，不過好老實講，佢啲腸粉咧就唔係我最愛嗰種嚟嘅，但係好企理，佢做得好乾淨。工程嘅腸粉咧係先後華記嗰啲嚟嘅。仲有咩鋪頭開門啊？麵包鋪啊唔算㗎啦，不過都買得過嘅。仲有方記，哇！今日冇乜人喎。其實你要睇運氣，如果你係一個遊客嘅話咧，都可以試下方記嘅，你又食得落嘅話。尤其如果你趁佢冇咁多人，即係好似而家咁咧，可以試下嘅。不過我講咗佢大可以嘅意思啊。同埋我唔中意佢哋啲腸粉嘅做法咯，係太過糊狀啊，係啊。因為方記嗰啲裝修係冇咁企理㗎。即係裏邊係黑麻麻，好似咧時候添錦記啊！即係我時候講個雲吞麵嗰度咁嘅黑麻麻嘅，啲嘢食就會好過啲裝修嘅。咁而家裝修過就會好快好多咯。前行就到我哋要食早餐嘅地方咯喎。首先第一個富記魚蛋唔啱我啊嚇，因為呢個就爭議比較大。如果你覺得價錢係比較敏感嘅咧，可以試下佢，因為出名真係平㗎嚇。嗱，你話咪有人食咧，又真有人食嘅，都仲幾多。咁至於我就試下隔離嗰個啦。我總覺得佢咧係換咗個招牌嘅。之前嗰個老細做落，好似都唔係好掂喎。咁跟住啲裝修唔使搞過啦，跟住做翻呢間。我估㗎咋，當然係連收銀個位都喺嗰度嘅。平時老闆娘都係坐個位，好似係同一個人嘅，但我唔肯定啊嚇。咪唔緊要，呢啲唔關我事，最緊要好食嘅啫。到咗啦，咁早餐腸粉都係點樣一個粥一個腸粉。首先講下價錢先啦，因為而家新開張啦，咁所以咧打8折。咁呢個牛肉腸粉原價係13蚊嘅。咁另外咧就再叫個艇仔粥，好足料喎，好靚啊艇仔粥，係啊，好正宗嘅做法嚟嘅，花生啊，油炸鬼咧。油炸鬼收埋喺下邊，好似冇乜油炸鬼喎，有肉片啦，嗰啲浮皮啦。呢度應該係叉燒
仲有火鴨絲，好似呢個係嘛？魷魚呢個咪魷魚啊？唔係喎，但好足料㗎嚇。咁至於呢個艇仔粥咧，係原價係22蚊嘅，而家都係8折。不提就係呢個，我一直都有一個疑問啊！喺人民北路咧就有右邊呢個大可意飯店啊嚇，做咗好多年㗎啦。即係我真係自從懂事開始就見到佢，因為事實上咧真係佢比我仲要老㗎，1979年我未出世。咁至於另外左邊呢個咧，就用個大可意腸粉，呢個咧就應該係佢影緊喺光孝路嗰邊光塔路嘅分店嚟，應該係。咁啊呢間亦都係做咗好多年㗎啦。講明咩咧？其實原來佢哋都係同一家嘅，我一直以為佢哋唔係同一家，因為咧係有可能嘅，因為嗰個79年嗰個年代咧，即係好多都係私營經濟，咁但係又註冊咗個商標喎，咁你叫人哋唔用又唔得嗰個咁樣，咁啊雙蛋黃咁啦，雙黃蛋啦，係啊，但係唔係咯，其實佢係同一家嘅，試下個腸粉先啦。嗱，你話如果講到銀記咧，係會塞條菜落去咧。其實如果講到塞菜更早嘅咧，反而係大可以㗎，係啊。咧佛山都會有一個大可以嘅，我都食過嘅。之前好耐之前咧，都仲未同個老婆拍拖，差唔多拍拖嗰陣咧，就同屋企人啊去過佛山行祖廟啊。咁就去食過咯，當時都好滿意，但係至於係咪同一家咧，我就冇辦法證實啦嚇。試下腸粉先，可以啊。首先咧，嗰啲腸粉咧就唔係我不太喜歡嗰種咧，會搭住嗰種嘅，呢個絕對唔係呢個好爽口嘅。咁另外咧，佢有落韭黃，就唔會話因為落啲菜沖生咗個場面就唔落韭黃。眾所周知，韭黃嘅成本係比條菜貴得多嘅嚇。咁另外佢哋呢度咧，除咗腸粉粥啊、雲吞麵啊，唔係冇雲吞麵，得牛腩麵啊之外咧，其實仲有碟頭飯啦、咁湯啊。中午好多人會嚟飲湯嘅。佢嘅豉油咧係甜好嘅，亦都唔會太多油，有啲係好多油嘅，佢係唔會嘅。但係又恰到好處，唔會話唔落油又搞到好鞋啊啲粉咁又唔會嘅，都幾好食。嗰種廣州人可以每天早上都食嘅早餐嚟。可以。肉雞有要過㗎啦，咁但係又唔係話好冇晒肉味嗰種感覺嚇，都可以。咁更加不可能會係話裝假豆攞其他嘢替代，不是的。同埋個腸粉都幾爽口。咧喺海面仲有腸粉豉油供應，可以再落啲。陣啦，接落嚟到個粥啦。咁啊，仲有蛋絲啊，真係。因為呢個艇仔粥咧夠結啊，佢係好非常之結㗎嚇。好鮮味，食起身咧有一種好新鮮嘅味道。咁唔會太鹹，係啊。啲料十分之足，同埋應該係冇火腩絲嘅，但係有魚片。我成日睇到而家仲咬緊魚片。係啊，佢哋係會有魚片粥嘅，鮮魚片粥都係10蚊嘅。譬如話火腩絲啦，豬腸啊嗰啲就揾唔到啦，咁但係有肉片砌數咯，個肉片幾靚喎，係
係啊，啲肉片幾靚啊！個肉片好過個牛肉，唔係個牛肉差，係肉片好好。不過我覺得咧，佢哋喺呢度咧，歡迎我覺得喺呢度咧，都係為咗為咗做熟客生意嘅，因為我見到好多都係熟客嚟嘅。但係你話做遊客生意咧，就要出多啲花款先得啦。講平咧又唔夠右邊富記強啦，但係咧味道咧就肯定係好好嘅。即係人心目中咧，大可以呢個牌子係真係非常之熟悉嘅，就好似你個老友咁嘅，係啊。不過作為一個服務街坊嘅店咧，攞呢個位咧都幾大風險，因為應該唔。我有食飽飽，大家睇上嗰一點咯。咁係有佢大可以嘅味係 keep 得住嘅，係啊。即係嗰種比較清淡啊、家常菜嘅味道咯，就唔係死落調味料出行力落啦，唔好理佢啦，就唔係嗰種嘅嚇。同埋冇雲吞麵都幾好笑，我先頭聽見咧嗰個收銀姐姐咧sell 客啦，或者係問有咩食啊咁。喺西華路一向冇乜人食過大可以話我估佢口快快講咗有雲吞麵，跟住突然間醒起，哎呀冇啊，係啊！好好笑啊！值得嚟一試嘅。如果你作為遊客嘅話，喺呢條路想食啲比較清淡啲嘅腸粉啊、麵啊咁樣可以試下。不過我覺得大家嚟到西華路唔會淨係咁簡單，就係食呢啲就算數啦嚇。你繼續往前行咯，咁我其實係翻公司嘅嘢喺前邊轉右就到得到㗎啦。路雲吞麵啦，一福記。呢個都幾好嘅，起碼光猛過先頭向大家推薦嗰間啦。嗰間係好食，但係就啲裝修舊啲咯。一福記就唔會，你仲可以見到啲師傅整麵添，不過今日唔整啦。呢間我都食過，都係好傳統嘅感覺咯，唔係話太多花巧咯。但係你話驚為天人就肯定唔係㗎啦。究竟會唔會同一家咧？同先頭嗰個華記，我相信係，因為佢嗰個盤咧都係咁大嘅，係啊，應該係同一家嚟嘅。呢家有機會我想試下，而且咧都有本地人食嘅喎。之前老婆仲話人哋執咗笠，我點會啊？我費事駁佢㗎嘛，開咗咁多年都執笠啊！又停雨啦。咁呢啲天氣都係咁啦。今日就唔入去市場啦，我哋直接翻去公司算，就喺前邊。朝頭早都有開門嘅喎，呢兩間雲吞麵鋪，係啊，兩間都好好嘅。我會中意左邊嗰間多啲，但係其實右邊呢間名氣大啲，係啦。但係右邊係上菜慢啲，左邊咧係上菜快啲。食得落咧，再買個包都可以啊，留翻中午食。我想去前邊睇下。煎包嗰度有冇客啫？應該唔使排隊嘅。仲有呢個蒸餃啊，一路都想試，但我真係冇勇氣試咯。唔好食咁嘅弊，因為其實我係好唔中意嗰啲皮嘅咁樣嘅麵皮咧，好晶瑩剔透，睇晒裏邊嗰啲咧，我唔係好得嘅，所以算有開門啊！唔使排隊喎，不如買一份試下啦。都好耐未食過，其實我食過㗎嚇，佢又唔係太貴嘅，仲要有位添。合啦，我唔喺度食啦嚇，翻去公司吹住冷氣食好過啦。咁唔使排隊，我會買嘅。要排隊就不必，因為其實佢又唔貴，11蚊嘅啫。係嘅，你網唔網紅一回事，係你啲人要排隊啫嘛。係人哋係咁出餐嘅，但係佢冇因為自己咁多人而加個價。至少我第一次食係11蚊，依家食都係11蚊，係啦。而且佢個菜單係非常之簡單，好似有紅豆沙同埋呢個咯，冇其他嘅啦。但係如果你話要排隊咧，就大可不必啦，即係排個幾鐘頭啊嗰啲咧，大可不必。
大把替代。對面啊煎餃啦，咁啊其實呢邊都多美食嘅，啊城管都出埋嚟咯喎，可以試下坐呢個巴士嘅4號車。我比較早期嘅時候咧嚟西華路咧都係坐4號車，嗰陣唔知去邊度銀行應該係去白雲路嗰個稅所啊，當時咁然之後咧就翻公司翻去荔灣路。咁啊坐呢部車嘅，當時係當時又冇咁多共享單車啊，各種啊，地鐵又冇而家咁密啊，就係坐巴士嘅，都多人坐啊4號車而家。大新路口人民南路，去到愛群嘅天字碼頭，係去幾多景點嘅喎，係嘛？好啦，唔講咁多啦，我翻去試下呢個。又翻到嚟辦公室啦，咁啊試下呢個。11蚊嚇生煎包，咁佢用呢種好環保嘅紙盒嘅，裏邊就係咁噶啦。咁佢係反轉嚟煎嘅，同埋都唔算多油噶啦嚇。咁另外咧就有包醋，有包辣，咁我唔辣噶啦，就醋等我擺咗落去先。你會點樣食呢個生煎包啊？咁佢呢度咧係4個就11蚊咯，正如先頭所講啊。落啲醋，咁佢係爆汁嗰種嘅，係啦，都係嗰句咧。如果要排隊咧，就大可不必噶啦嚇。但係如果唔使排隊咧，都對得起呢個價錢啦。咁喺呢個生煎包咧，佢係咁嘅，佢咧係反轉，好似而家咁樣反轉咁去煎嘅。煎到呢度咧係會好脆，有少少好似餅乾咁嘅感覺。然之後咧，你就要咬上邊呢度。一咬咗絕嘴汁佢，咁啊好多人咧買咗呢個生煎包之後，佢係會點食嘅咧？佢就會真係拎住呢個盒喺條路度一路行一路食嘅。咁呢個咧就係佢哋生煎包其中一個賣點，因為個鋪面咧真係好細好細嘅。如果個個都係要靠等位食嘅咧，就不必。甚至乎，如果你話喺廣州咧最受歡迎的小食係咪佢咧？我認為都係㗎，係啊。咬開咗就咁啦，佢係呢種咧皮啊，嗰啲皮咧係都幾厚，但係咧唔會話有好麵粉嘅感覺㗎。咁啊呢個就係佢哋嘅賣點啦，一定係唔會爆開㗎。就算我先頭翻嚟時候咧，我哋揈嚟揈去咧都冇問題。咁啊裏邊有啲肉碎應該點講咧？肉醬啦係嘛？咁咬落去咧，因為就擺咗一段時間啦，就冇嗰種爆汁會令到你個口腔辣到嗰種感覺嘅咯，咁啊都要食埋啲呢度上邊啲肉咧，再咬下邊嗰個脆皮嗰度部分嘅嚇，脆皮呢部分咧就好脆嘅，唔係嗰種好硬啊死麵團啊嗰種感覺。咁其實咧可以買另外一家㗎，喺呢度之前咧仲有一間，佢有做埋煎餃嗰間都唔錯。4粒11蚊，冇得堂食，大家覺得抵唔抵咧？留言話俾我聽。西華路就係食小食㗎啦嚇，大多數都係咁嘅。諗唔到呢個咁早開門，應該佢係9點鐘開門㗎。又嚟到晚餐時間，哇！今晚食咩？今晚食三文魚。三文魚飯啊！哦，即係唔係煎？係煎㗎。煎擺喺飯面。係啊係。哦。或者攞嚟撈埋一堆咁啊食咯。係健康，總之就好健康，一睇就知健康。咁啊落少少呢個鹽嚟㗎係嘛？好克制嘅，我哋而家用鹽都係。係啊。好克制嘅，即係叫做費事佢咁腥咯。唔落啲鹽又唔得㗎。係啊，咪抹佢先。黑胡椒。再落啲黑胡椒係嘛？有2嚿嘅，我整咗嚿。哦，而家咧就再落啲黑胡椒，令到佢冇咁腥。咁呢個咧係我哋上網買嘅，即係刀啊。係小象定係咩啊？
另外嗰一家啦，唔知美叫團美團美團哦，美團美團咪即係小醬。我都唔知啊，其實呢度係使幾錢啊？40蚊一斤，8兩啊！即係呢度40蚊啊？唔係，仲有一嚿啊！哦，呢度一半，即係20蚊啦，你當。可能都唔止，因為剩翻一嚿細啲。哦，一大一細咁啊，30啦。30蚊差。 30啦嚇。靜候下，即係送嚟好快嘅。漏都係嘅啦，唔出去買餸我就攞個叫小醬超市嘅啦。嗯。快啊嘛！其實小醬都幾好，乜都有。小醬幾好啊！係啊。好，得。好，咁咪靜候佳音啊！等佢醃製下先嚇。經過一輪醃製之後咧，咁啊啲蒜頭已經係準備好啦。咁啊仲抹咗啲橄欖油落去。係咯。啊。至於呢邊咧就仲有啲菇菌，輕輕慢火就煎咗個扒佢。咁呢啲就唔生食㗎啦。呢啲唔係生食嘅。生食唔係呢一隻嘅。係。都有個智利三文魚。智利啊，係嘛？我唔知佢有咩。哦。我哋幫智利都買好多嘢。係啊。大市場嚟㗎，中國。係啦。哇！會爆添喎，未嗦得乾水啊！乾水啊！係。彈嗰個我。哎呦！哇！好快嗰啲香味已經聞到啦。黑胡椒啦，蒜頭啦。係。跟住又挖翻啲蒜頭出嚟。燶啊！哦，係喎。費事佢燶咗啊！哈哈哈！哇！好靚喎，一眨眼就。跟住再落埋啲菇。炒埋一堆。哇！嗱，三文魚係有油香啦，咁有時候嗰啲蒜頭又香啦，加埋啲菇又索咗嗰啲味啦，呢餐一定好好食啦！咁多嘅，4隻菇毫子位多。4隻菇嚟嘅呢度係。係啊。呢餐就件扒就30蚊啦，先頭講過，咁其他加埋10蚊到嘅嘢都係嘛？未有菜㗎。仲有菜，係仲有蔬菜。我再掟埋啲蒜頭落去。熟啦，熟咁就得㗎啦噃。咁啊整起嗰個魚佢，其他嗰啲再炒佢。係啦。再炒就爛㗎咯個魚。哦，拆咗啲骨。撈落飯度㗎。哦。哎呀！哇，好靚咁喎，整到。食嗰時都要睇住喎，小心啲骨係嘛？係，我都基本都拆咗㗎啦。應該拆到㗎啦。仲有啲啊嗱。嗯。魚油同橄欖油。嗯。健康。咁啊撈落啲飯度。係啦。好。因為有條骨嚟咯。唔緊要咧，食嗰陣睇下，唔好掛住望住個電視咪係咯。係嘛？食嗰陣睇住都唔好浪費啊！基本都咩嘢㗎啦，基本都拆晒。嗰時睇住。嗯。好，吸乾。再攞啲葱。再焗佢，再灑啲葱。係啦。哦。啲油唔好要咁多。係。雖然係魚油。雖然唔多，但係都係唔好要咁多。肥啊！嗯。好，吸住佢。最尾落啲葱嚇。係啦。焗佢。哦，仲有啲牛肉添。係啦。哇！今晚豐富喎。不過可能有啲韌嗰啲咩牛肉。唔緊要啦。
有啲味咯，牛腩嗰啲鮮味其實。嗯。錦上添花。哇！啊，落啲葱。再落啲葱。再焗焗佢。係咯。食埋早幾日買嗰個西蘭花係2個人都係咁噶啦，你總唔能夠買半殺㗎，係咪先？買一個嘅嗱，你煮晒佢啦。咁而家就滗起佢啦，今晚就食呢個。仲多過飯。肉仲多過飯哦。唉。幾香咁喎又，有啲葱啊，有啲葱冇咁腥嘅又。三文魚唔係好腥。係。咁啊，一人一碟。一人一碟好啊。係啦。好似係發哥咁。嗱，今日咧我哋啲餸咧就喺上網買㗎啦嚇，咁啊即時配送咧30分鐘就送到你屋企嘅。呢一類平台咧主打就係快，落單之後半個鐘頭左右咧就送得到㗎啦。咁啊適合咧臨時想煮飯啊，又或者翻工太晏啊冇時間煮餸咁嘅情況啦。有幾個平台啊，譬如有叮咚買菜啦，咁喺廣州咧其實相對少，因為佢喺上海嗰邊係會紮緊得比較好嘅。咁啊佢咧主打咧都係生鮮嘅品質高啦。咁蔬菜肉類咧就比較齊全，配送亦都係快嘅。咁但係集中喺上海嗰邊。小象超市咁咧就係喺廣州覆蓋就會比較廣嘅，係美團旗下嘅生鮮佔比咧70%嚇。咁啊仲有菜譜咧，即係你一個菜譜我哋今晚想煮一個青瓜炒牛肉咁佢就幫你搭配埋㗎啦，一齊買嘅。朝頭早6點半一路送到夜晚10點半都有嘅。即係主打一日咧，就幾時想食都有。咁啊，仲有如果想比較好就盒馬先生啦。有時咧，我喺公司咧都會叫外賣嘅，因為佢盒馬先生有時會送啲包嚟咧，其實佢性價比幾高㗎，我都經常會食㗎。咁啊，佢仲可能會有水果啦、有機嘅蔬菜啦、淨菜啦咁樣。淨菜即係一盒做好晒，然之後你自己唔使好似先頭我哋又醃又各種嘅，搣埋眼掟落去咁就煮得到嘅。咁啊，仲有一個平台咧就係京東到家，咁佢係點咧？佢係將各個超市啊整合埋一齊㗎。譬如話沃爾瑪啦、永輝啦、華潤萬家啦咁嘅，咁但係佢嘅時間就稍微長少少1個鐘頭。咁你又可以喺京東到家度咧上邊咧就揀到你想買啲乜嘢嘢。咁啊，你係會先睇買乜嘢嘢，再佢會安排邊個平台配送嘅。咁啊，仲有餓了麼咯，餓了麼咧就相對會冷門少少㗎啦，但係咧，因為佢係主要係做外賣㗎，咁甚至乎咧，如果你係唔趕時間，仲可以去拼多多買啦嚇，因為佢係產地直接運過嚟㗎，係啦，可以安排埋幾點嚟。點即送？即送佢係大概一個鐘之內，不過一般都係10零分鐘就送到嚟㗎啦。咁通常如果趕時間要即買嘅咧，就叮咚買菜啦、小象超市啦，同埋盒馬。咁啊，如果你想預先買定啲慳錢嘅咧，咁就多多買菜啦，同埋美團咯，係啦。咁我想食好啲嘅喎，今日又話食隻龍蝦咁都有個盒馬先生就有㗎啦。咁啊，另外京東咧旗下咧另外一個牌子咧就又唔好講人模仿啦嚇，即係做翻同一類型嘅市場，就係京東生鮮啊，咁就可以做得到嘅。咁聽講咧今日送貨嗰個哥哥仔咧係好後生喎，係嘛？即係嗰啲大學生。係啊，真係大學生。而家其實戴著眼鏡，斯斯文文嘅。係。如果好有禮貌嘅，仲要。如果大家翻過嚟國內咧，有時候你細心啲留意下啲送賣外賣嗰個，其實會幾後生。佢唔係。啊，人哋讀過書㗎。佢係真係好讀過好多書。即係好有禮貌嗰隻啊。係啊，只不過可能佢嘅專業比較冷門啊，又或者佢而家想體驗下生活啊，同埋事實上咧後生做啲先至做到呢啲啊。你俾我做，我係係捲出嚟㗎。係。你包括中國發展得咁快，就係捲教育。咁如果講到譬如話，因為我都經常點外賣啊，反而咧盒馬咧就會招攬翻一啲相對比較年長少少嘅嚇，咁啊即係個個平台都有佢選擇唔同啦。我哋就中意用美團撳入去小象。係啦，反正我自己都中意用美團。係啦。
咁啊主打啊，我哋就係突然間忽發奇想，通常我哋都係咁通常我嘅，都係買蝦嘅，買蝦新鮮嘅蝦，啊，佢嚟到識跳打到樣識跳，跟住即刻煮，好過你喺市場買㗎。同埋咧，佢有個好處咧係半斤，即係唔使買好多。係啦係啦。咁因為嗱，你諗下，好多人屋企就係話，兩三個咁。佢可能甚至乎一個人啊，收工8點半收工翻到，我坐緊車翻屋企點外賣，跟住送到樓下，你翻嚟攞起咁就可以去煮㗎啦。係啊，你要葱又可以喺上面買埋。係啊，咁啊有啲佢會送到去門口快遞站啦，嗰個接外賣。多數送上門嘅。係，多數送上門睇你點樣要求咯。冇錯。唔會放晒快遞站，會變㗎嘛啲肉，你如果唔攞嘅就。冇錯。咁啊新鮮就係咁啊，我哋就係佢係送埋上嚟嘅。啊，通常呢啲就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咁我嗰個西蘭花就唔係配送買嘅，係早幾日喺超市買嘅。係啦，食咗2次啦已經。係食咗第2餐嘅。飯。啲飯都幾靚啦，個牛肉都唔係上網買嘅，係之前買剩嘅。但個三文魚就係現場。上網買。係。我中意上網買菇、豆腐、肉類。又唔多。即係蔬菜選擇就會少啲。好少啊！你想話買個節瓜、絲瓜有時會有，好似節瓜嗰啲。通常嗰啲打工仔嚟到廣州都係咁噶啦。嗰啲比較少㗎。好晏先收工喎，咁樣就喺寫字樓食埋佢咯，叫外賣送到去公司咁咯。咁但係如果嗰日稍為早少少喎，但係其實佢哋都係冇時間去市場買嘅，嗰啲5點鐘收工就得，因為7點鐘市場已經收晒工㗎啦，我哋都見過啦，係咪先？咁點解咧？佢翻到屋企可能已經8點，但係你又唔想整日走出去外邊食係嘛？就好似我哋係啊，嗱，你點去市場買活蝦啫？仲係啦，跟住仲活蝦嘅，俾人揀完揀剩啊！係啊，咁你喺美團人哋打晒樣過嚟，隻蝦都仲跳嘅，仲喺度活蹦亂跳咁咯。仲要15分鐘就送到嚟啦。係啦，咁啊除非你住到好偏遠啦，但係通常其實佢覆蓋面係好廣㗎，同埋都用啲車快遞車送平台會逼住佢快嘅，係啊。又唔好太快。係又唔使太快，係。其實後生就中意咁樣買嘅，因為咧佢哋喜歡上網購物，其實包括我自己都係嘅。好多咧唔中意現場揀嘅，有得上網買都睇落幾靚喎。新鮮，得有少少好似炒飯咁嘅感覺。炒飯再燥熱啲。有冇骨啊？應該就挑過晒嘅。食嘅時候要小心啲，有冇骨咯？我就基本挑過啊。挑過2次。我真係睇住。三文魚骨冇咗。三文魚包底食啲。以前啲三文魚骨都會有啲肉。而家技術太好啦。而家切到嗰條骨嚟啊起，我不如直接買三文魚包。買嚟餵貓就得。貓食唔食？有啲人中意攆骨嘅。焗咗佢咁樣咯喎。係啊。佢香係。如果有啲紫菜咧，就可以上次福建嗰種煮法，福建紫菜炒飯，幾好食。記得係，好食。話時話真係有少少似嗰個炒飯喎，不過佢唔係用三文魚嘅。成本唔同啊嘛。梗係，佢用紫菜嘅，不過都係有落魚嘅，我覺得佢。